Hello， 歡迎收睇我哋今集海賊頻道啊！咁今集咧要特別鳴謝各位嘅師兄啦，因為咧你哋嘅留言啊，令到我哋今集咧即刻可以買到呢一盒嘅 One Piece Crossover Labubu 嘅公仔啦。咁啊呢一套公仔咧原本我哋係冇諗住開嘅，咁啊要多謝各位師兄啦。咁你哋嘅留言咧就令到我即刻咧可以買到一盒翻嚟，開俾大家睇下會中啲咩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唔開唔知時運到，所以即刻開俾大家睇下咧會中咩嘅。咁咧點解 Labubu 會同 One Piece Crossover 咧？咁其實真係幾 hit 嘅，而家佢話晒連汪明荃都買喎，係嘛 Lisa 姐啊嘛。咁咧我哋都係事不宜遲，即刻開箱俾大家睇下入邊中咩啦。好啦，咁咧而家我哋開咗盒啦，咁我哋先由上至下，跟住咧左至右咧去抽嘅。咁我哋率先咧就抽咗呢一個右上角，唔係左至右啊，出咗呢個左上角嘅第一盒先嘅。咁究竟咧傳說中嘅5檔會唔會喺我呢盒度咧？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俾大家睇下啦。第一隻我哋抽中嘅係卓洛。咁咧卓洛係點嘅樣嘅咧？其實點解我會話個興趣不大？其實都唔係興趣不大嘅對 Labubu， 因為咧話晒都係香港設計師設計嘅，咁點會唔支持啊？係咪先？嗱個地圖好靚啊！個地圖咧係一個貝尼嘅銀仔啊！咁我覺得呢個超級靚又特別啦。咁啊，先擺咗個卓洛先，係啦，咁佢都還原翻啦。咁佢有盲眼嘅樣啦，同埋咧佢嘅耳環啦。咁啊，我覺得都好靚嘅，同埋佢嘅坐姿都好卓洛嘅豪邁啊！咁啊個頭亦都還原翻佢個髮型啦。咁跟住我哋就開第二隻啦，嘿，係薩波啊！咁啊第二隻就中咗薩波啦。咁啊薩波個樣係點嘅呢？冇支棍係咪？支棍喺度。因為呢個咧就要大家注意啦。咁咧佢個支棍咧係會分開嘅，嗰個火啊同埋呢支棍。咁轉頭咧又要組裝翻佢啦。其實佢個分開嗰個位真係冇乜做。唔係喎，我哋係唔好彩地買咗嗰支係斷咗啊！支係斷咗啊！唔係分開嘅，其實佢係斷咗嘅啫。咁轉頭我哋就揾 A 膠黐翻佢啦。咁原來佢個質量都幾差，因為啲棍咧可以咁樣斷法啊，未開箱都會斷。咁啊，如果你話呢個薩波個特別咧，我覺得佢個火做得好靚嘅。不過咧，唯一失望真係呢個位啦，因為又要睇俾大家睇下啦，佢係咧即係斷咗嘅，佢唔係駁落去啊。所以如果大家咧買嗰陣時咧，真係要留意下薩波佢呢個棍咧，真係哇咁易斷嘅咩？我呢個位有啲失望喎。咁我哋就第三隻啦，呢就係螺啊！螺咧呢個咧，我覺得好得意啊，因為佢下面有粒鬚喺度，所以話呢個好特別啦。咁啊，另外咧就係睇下先，佢把刀嗱呢個咧就好好啦。佢把刀咧佢係另外有個吸索咧去吸住嘅，咁就包佢唔會斷。咁如果啱啱薩波咁嘅情況就唔會有咩事發生啦，係咪先？唉，好傷心啊！不過我哋有萬能嘅 AA 膠，所以我對呢樣嘢咧，好多人以前成日問我，啲嘢你唔驚咁多嘢，你唔驚俾人整爛嘅咩？咁我成日話有 AA 膠在手咧，基本上係冇問題嘅，因為最緊要黐得翻嘅啫，同埋嗰個零件喺度。呢個真係好緊要啊，我覺得。咁跟住咧，如果根據推測啊，而家大家睇下啦，由呢一度呢一排咧，我哋呢3個係中晒嘅，即係卓洛啊、薩波同螺啦。咁如果照計咧，呢度呢一盒咧，咁有機會係甚平啦。咁我哋睇下係咪甚平先。哇！如果係嘅話，大家知點抽啦。咁啊特別版喺邊個位咧？其實我都唔知。不過我諗係咁樣係一個順序嚟嘅。不過我相信大家買都係買一套㗎啦。我都好緊張，究竟做咩咧？係 Chopper 啊 Chopper。咁今次個順序咧就落翻嚟呢一度啦，落翻個 Chopper 度啦。咁有機會就係咁樣上翻嚟啦。咁我哋睇下 Chopper 應該係最襯到Labubu 嘅公仔嚟嘅。睇下佢樣先。哇！佢個樣，睇下佢個樣多咗2隻角嘅 Chopper 啦，唔係耳嚟㗎，係咯，隻耳仔，好得意喎。咁佢原本 Chopper 隻耳仔喺側邊㗎嘛，今次咧佢就上咗去頭頂啦，係為咗襯翻佢原本Labubu 嘅造型啦。咁跟住同埋咧佢個樣咧都好搞笑嘅。咁再加埋佢個鼻咧係好少可，佢個鼻係藍色嘅，所以呢個咧我覺得如果大家中意Labubu 咧，咁應該好中意呢個啦，因為佢應該好特別嘅，好少可個鼻位係藍色啦，係啦。咁我都覺得係幾迎合到嘅。不過係排牙咧，反而變咗好大個口嘅 Chopper。跟住應該係甚平或者 Frankie 啦，係咪先？有團火喎，唔係喎，佢唔係跟翻盒啦喎，原來佢咧今次咧係山治啊。咁山治咧好特別喎，有火特效嘅喎，睇下佢個造型先。因為山治呢個幾靚，我覺得佢個造型，即係以而家暫時開第5隻嚟計咧，我覺得山治係做得最好最特別嗰隻嚟，因為佢個眼神咧好唔同啊。佢其他嗰啲咧Labubu個樣咧冇咁精靈嘅隻眼，係山治呢個咧隻眼特別精靈啲嘅。先，咁跟住之後就開第2隻啦。好啦，跟住咧開咗一個，我諗應該呢一套裏邊啲人會覺得最核突嘅Labubu啦，就係咧甚平啊，就係甚平嘅。咁啊甚平究竟個實物樣係點咧？應該理論上應該係最大隻㗎啦。我哋睇下係咪先。嗱，佢都打橫嘅，今次個袋唔係打直嘅。大家咧都係啦，呢個位好小心啦，因為咧佢後面嗰個計啊，咁佢都好嘅，有嘢包住啦。咁其實佢自己都會好留意翻呢啲位啊。點解個薩波會係咁咧？唉，好啦，咁佢個腳咧亦都係啦，佢好特別就唔係一個篤嚟嘅，只不過係一個透明嘅膠啦，去俾翻佢嗰個嘅木屐嘅。
咁啊，我覺得呢隻咧特別在咧，咁佢頭尾啊，同埋佢嗰兩執嘅滴水咧都好靚嘅，咁樣做得再襯翻辣噗噗，咁再加埋佢咧呢個肚腩咧，我覺得做得好好啊，因為本身辣噗噗都係有少少肥噶嘛，咁呢個腎平咧亦都好跟翻啦，咁我覺得呢個好靚。不過造型上啊，佢呢套衫咧係2年前造型嚟㗎，就唔係2年後出嘅造型嚟啊。咁咧你話襯翻呢一套咧，如果唔係我呢啲咁忠實嘅 fans 可能冇留意㗎啦。咁咧其實咧佢2年後出嚟咧就唔係呢件橙色衫啊，所以佢其實如果襯翻呢套，佢只不過2年前造型嘅腎平，就變咗做。跟住之後一盒，中 Luffy 啊，係啦，終於都中主角嘅 Luffy 啦，連手都有包嘅，所以點解嘅咧？點解佢呢個殺波會犯呢個錯誤嘅咧？不斷重複呢個問題。咁咧呢個 Luffy 好得意啦，個特別位喺邊咧？就係原來佢嘅手咧伸長咗㗎，咁點解啱啱要包住咁解啦？咁啊伸長咗少少嘅，咁啊佢有佢個橡皮嗰個特效啦，咁啊亦都係好特別啦，咁啊一個肚腩仔啦嚇，好似我扮 Luffy 咁咧，係用肚腩唔係用肌肉咁樣啦，咁啊但係個疤痕咧交叉疤痕咧又係畫到大啦，咁啊覺得呢個辣噗噗咧佢個交叉呢同埋呢個身形咧係十分似係我咁樣㗎，咁啊我覺得最奇怪係個耳仔上咗落頭頂度啦，所以咧好似好唔習慣佢咁嘅樣啊。咁啊，但係都好得意嘅。但係我都係覺得點解眼睛上會唔同咧？山治個眼睛咧，你覺得好可愛啲嘅。咁啊，係唯獨咧佢咧個眼睛咧係唔同嘅。跟住就係骨仔啦。咁啊，骨仔咧今次咧佢好襯翻佢嘅角色啦。咁呢個咧據說咧就係辣噗噗嘅男朋友啊，係嘛？咁啊，如果佢出翻骨仔咧，其實好似咧將骨仔變 Q 版係冇乜分別嘅。係啊。咁啊，呢一隻好難得啦。我見咧近排出嘅骨仔咧都係好少啦，會有埋鯊魚吉他。其實鯊魚吉他咧係我最中意骨仔嘅一個道具啦，咁啊，所以咧好難得佢今次會出翻鯊魚吉他，同埋咧佢呢個造型真係咧 exactly 係跟翻骨仔出嘅啫。咁啊，我覺得佢個特色就係呢一套嘢最襯翻嘅角色同埋個樣就係呢一隻啦。反而唔明點解佢唔用翻辣噗噗樣咧，係咪先？如果用翻辣噗噗個樣咧，咁就會特別啲啦。咁但係佢用個男朋友個骨仔樣咧，只不過一個變翻咗一個 block 咁解啫。咁啊，所以就我覺得呢個特別之處就爭咁啲啦。好啦，我哋剩翻4盒啦，究竟會唔會中5檔呢？我都十分期待啊！一睇到接棒就已經知道啦，係 Lamy。咁咧 Lamy，其實我一直都喺度諗緊，其實辣噗噗係男定女嚟嘅咧？咁但係佢有男朋友喎，咁我相信佢應該係女嚟嘅。咁所以咧，佢應該出翻女角咧係最好嘅，係咪？但係咧，因為呢兩隻耳仔咧，佢個背面令我諗起咧電鋸人，係因為係有兩個尖嘅耳仔咁啊嘛。咁但係其實我又覺得好似 Crossover Lamy 有個特別之處，又唔係話好勁，但係咧有個位我又覺得係幾好嘅，就係咧佢嗰個棍啦，因為我好中意嗰啲透明特效啊，唔知點解，可能之前咧5檔睇得太多冇透明嘅特效啦，咁所以咧我見到佢呢啲透明嘅特效咧，我就覺得佢好好啦。嗱，咁佢有埋啲天后棒啦，咁啊呢個天后棒係最初期嘅天后棒，就唔係而家近排咧最新嘅新宿天后棒啊。咁佢哋其實咧都係整體用翻2年後造型啦，咁啊我覺得都幾好嘅。咁跟住我哋剩翻最後3盒啦，最後3盒呢一個係 Robin。嗱，我睇佢張卡個樣咧，好搞笑啊！佢個樣，佢咧好似未瞓醒咁啊。反而呢個 Lobby 個樣，究竟實物係咪都係咁樣？開嚟睇下先。實物都係咁樣嘅。佢個眼神咧，個妝好奇怪啊，但係好搞笑啊！佢呢個係啦。咁啊，究竟其實 Lobby 會唔會係買多隻襯出嚟，可以俾佢即係一個分身喺度咧？咁其實如果佢眼鏡係可以甩嘅話咧，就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啦。咁佢呢個版本我覺得 Lobby 係最普通啦，可能係算係咯。嗰個眼鏡啊個樣都 OK 嘅，其實。好啦，跟住最後2盒啦。好，跟住就係 Usopp，咁佢嗰個鼻究竟係咪都係咁長咧？睇下先。咁咧 Usopp 咧，佢而家有個好長嘅鼻啦，咁係一個啡色嘅鼻啊，反而唔係襯翻佢銅色啊，好奇怪。佢究竟係想營造咧佢個鼻係假㗎，定係點樣咧？咁但係整體上我都覺得好好啦，因為有做埋啲造型啊，即係有埋佢支弓啊嗰啲咁樣，咁我覺得係做得唔錯嘅 Usopp 係。咁啊，同埋佢啲動作都好有動感啊。跟住就最後一隻啦，我哋呢度咧係揸隻 Franky 嘅。冇理由啩？點解會爭啲 Franky 嘅？終於真係中 Franky 啦！咁啊，睇下先。Franky 係打橫嘅個包裝，應該都係大隻㗎啦。咁啊 ，Franky 又點會唔大隻咧？係咪先？哇！佢 Franky 咧好特別啊，隻手會識喐嘅，原來可以咁樣喐㗎。咁我覺得呢個有關節嘅，而家一隻有關節嘅公仔啦。咁啊，太陽眼鏡亦都做得好好啦。跟住裝埋先。而家咧，我哋就齊咗一套基本啦。咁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順次序咁排好晒啦。咁啊，睇下而家咁樣嘅排法咧，10人嚟講係咪好壯觀先？咁啊，我覺得都幾特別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個奇怪點咧就係佢前面個 Wanta 名啦。咁因為咧佢內地譯法咧同我哋香港譯法原來都唔同噶，亦都唔係跟翻台灣嘅。咁再後面啦，咁其實如果殺波同羅擺埋一齊，其實我覺得可能艾斯同殺波擺埋一齊就好睇啲嘅。咁啊，我覺得呢一套美中不足真係可能揸隻艾斯。咁如果齊埋艾斯咧，咁我覺得由12隻變13隻就過癮啲啦。做咩？有好多盒嘢啊！咁我哋即刻
你第一抽到盒啊，咁我哋即刻就開咗呢盒，睇下中咩先。以為你第一買㗎呢個？大家睇下，有一個特別版嘅5檔啊，哇好勁喎！你係特登買定抽㗎？特登買嘅，咁啊佢特登買先中到啦。咁呢個咧就係佢隱藏版嘅5檔啦。咁啊，哇靚喎！隱藏版5檔，但係佢冇金幣嘅喎，係嘛？上網睇都好似係冇個金幣喺底喎，係咪先？哇！睇下佢呢個咧可以揾塊布抹住隻眼咁啊！咁啊睇下佢個樣先，係啦。睇下呢個5檔，佢個煙效咁樣影落去係咪好靚啊？閃下閃下咁喎，我擺喺前面啦，咁就俾大家睇下啦。咁啊，一個煙效好靚喎，同埋張卡都好靚喎，張卡係閃嘅喎，哇不得了啊！好貴喎，淨係買隻5檔你嚇。跟住咧，大家睇下有草帽啦，就掛喺後面啦。咁啊，跟住前面咧就係係啦5檔造型啦。佢兩隻耳咧融入咗個髮型啊，即係睇唔到佢係咪5檔嘅。咁啊，我哋呢度咧就齊咗啦。咁啊 ，Luffy 嘅5檔造型。咁我哋當然啦，介紹得 Pop Mart 咧，其實咧 Pop Mart 出嘅嘢咧，我以前有儲過嘅。咁有一隻公仔咧，我就覺得好特別，我好想同大家介紹下。咁因為 Pop Mart 除咗近排出嘅拉布布之外啦，其實之前咧都係出過唔同嘅公仔，而家就介紹下俾大家睇下啦。好啦，咁而家你為大家隆重介紹就係前面呢一對啦。呢一對咧就係之前咧其實 Pop Mart 有出過嘅公仔啦。所以咧我就唔係好清楚佢嗰個設計師嗰啲嘅背景嘅，唔好意思，因為我真係冇做咁多功課。但係咧我好中意呢對公仔，因為咧佢呢一個嘅 Luffy 咧佢個樣咧好似我哋之前咧唔喺度嘅狗狗啊，我哋嘅 Bobby 啊，所以咧我覺得好紀念到佢啦。所以我就好中意呢個 Pop Mart 嘅公仔，所以今次咧就想特別介紹俾大家睇下嘅。咁而家仲有冇賣咧？我係唔知道嘅，因為咧我都係上網突然間見到啦，佢唔知點解有啲連勝啊咁樣出咗嚟嘅啫。咁咧佢最靚咧就係呢一張卡啦，啱啱有影嘅卡咧，亦都係影到佢個樣嘅 Wanted 嘅。咁啊好得意啦！咁佢亦都係有埋 Chopper 嘅造型嘅呢個嘅另一個樣啦。咁我覺得呢對公仔咧對我嚟講咧就好特別，亦都好有意義啦。係啊，所以我就好中意呢對公仔。好啦，咁咧我哋今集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咁啊，今集就十分多謝各位嘅留言啦。咁咧就令到我哋咧就可以促成到呢一個 Pop Mart 成呢個拉布布嘅公仔介紹啦。咁啊，記得有咩想我介紹嘅，記得不妨留言俾我。咁我就有機會咧可以去申請嚟買翻嚟俾大家睇啦。咁啊，雖則咧我唔係好有錢，乜都買到啦咁但係咧都會盡力去買嚟介紹俾大家嘅。如果覺得好特別的話，係啦。咁啊，今集亦都好感動啦，好多謝我太太啦。咁啊，無啦啦買咗隻5檔嘅 Luffy 俾我啦。咁啊〜我都唔知點講啊，因為好貴啊，5檔 Luffy 咁樣你都買啊，我可以買其他 One Piece 嘢噶嘛。不過好多謝啦，咁我就齊咗套啦，咁好興奮啦。咁啊係啦，咁好多謝大家睇我哋今集嘅海賊頻道啦。咁下集想我介紹啲咩，歡迎留言俾我哋，或者我咁啱有啲咩可以介紹嘅，我都會介紹俾大家嘅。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啦，拜拜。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歡迎俾個 like、share 同俾個雀仔，喺入邊集，再見啦，拜拜。